咁大家好啦，咁基於之前有組織話，唔係太適用咗新嘅總區內聯網度報名活動報名嘅，咁我而家就會講一講點樣報名啦。咁早前已經 send 一條新嘅 link，新嘅新嘅總區網頁嘅網址俾大家。咁但係基於呢個問題，亦都有同事手足嘅反映話，佢要成咁樣記住條 link 就記唔到。咁其實我哋有辦法嘅，可以揾到嘅新嘅 link，揾翻條 link 出嚟嘅。咁如果唔打網址都，咁大家可以去 Google 度打翻香港交通安全隊港島及離島總區就有噶啦。基於時間關係，我已經打好咗啦，咁大家留意翻呢點啦。咁要撳翻 search 啦，search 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而家應該第一個啦，就寫住香港交通安全隊港島及離島總區，就有後面有個副黨名嘅，嗰個可以唔需要你啦。但係呢個就係我哋新嘅網頁嘅網址啦，咁大家可以 click 翻入去。咁入到去之後就上面寫住香港交通安全隊港島及離島總區嘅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版面啦。咁大家要留意翻嘅。咁點樣去做活動報名？但係我哋就必須要我哋要 click 翻入總區內聯網啦。咁 click 入總區內聯網有兩個方法嘅。咁頭頂呢度有個叫做總區內聯網啦。咁或者係旁邊呢度都有個叫總區內聯網嘅。咁大家可以 click 其中一個啦。click 咗之後啦，佢就會問翻我哋攞翻個 password 啦，同埋個username 嘅。咁我哋就可以用之前自己俾咗我哋網頁小組嘅嗰個名啦，或者係嗰個我哋提供嗰個公共帳號嘅，咁就入翻去啦。大家留意翻呢點。咁我哋而家就係試共用嗰個帳號嘅會，咁就大家可以打翻HKIRSP 跟住gmail.com 就得噶啦。咁打完之後打翻個 password 啦，個 password 咧就會定期更換嘅個公共帳號就，咁大家留意翻呢點。咁同埋大家唔好將呢個 password 傳俾其他人知咯，因為都係總區嘅其中一個 service 嚟嘅啫。如果大家咁散播出去嘅，咁我哋就會有機會將呢個帳號刪除咗佢，就唔會俾大家去用公共帳號啦，就自己要俾翻一個自己嘅 account 我哋啦。咁password 會定期更換，所以我哋就唔會呢度講俾大家知，咁大家留意翻先。咁大家打翻我哋喺 WhatsApp group 嗰個 password 啦。咁定期會更換嘅，咁大家就留意翻 WhatsApp group 就得噶啦，個 password。咁跟住撳翻登入啦。登入咗之後就會撈一陣嘅，要撈一陣之後咧就會入到總區內聯網嘅，跟上面會寫住香港交通安全隊港島及離島總區內聯網嘅啦。咁內聯網裏邊咧，咁就亦都有啲資料嘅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但係今日會講活動報名嘅，咁大家可以撳翻活動報名嗰度啦。咁 click 咗入活動報名啦，左邊或者上邊都會有嘅，咁大家可以 click 其中一個啦嚟寫啦。咁大家就可以睇到啲活動啦，睇咗啲活動，大約個名稱係咩啦。咁大家如果日期啱如心水意，你都需要報嘅，因為去同唔去都要出嘅報嘛，我哋總區嘅規定。咁大家就要喺度報翻撳翻入去啦。咁大家就會我而家就假設我而家會報總區檢疫禮嘅，咁大家留意下睇一睇啦。咁我哋會 click 翻總區檢疫禮下面有個檢視掣啦，click 入去之後佢就會出咗另一個版面嘅，咁就會寫住上面就會寫住香港交通安全隊港島及離島總區嘅，跟住旁邊亦都會寫住活動或訓練報名啦。咁中間就會有個活動嘅名稱嚟嘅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係咪你啱啱 click 入嚟嗰個活動嘅名稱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可能你嗰個你 click 錯咗，或者有機會我哋俾條香港個輸入嗰陣時有錯誤嘅，咁大家留意翻。咁大家可以根據翻啲指示提翻寫翻啦。咁內容都學似 Apple 以前喺 WhatsApp group send 啲 link 出嚟嗰陣時嘅情況嚟嘅。咁個報名大約個程序咁大家就可以打翻自己啲名啦，咁姓名嗰啲啦，就可以噶啦。咁姓名啦、階級啦嗰啲都要打翻啦，電話啊嗰啲都要打翻，點樣去聯絡你啦。咁呢個電話號碼係假嘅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先。咁我而家填呢個就假嘅，但係到時大家要填一個真實可以通到嘅電話嚟嘅。咁就大家填翻出唔出席啦，啲活動。咁而家 Apple 已經有啲活動打咗星就有啲填嘅，咁大家要留意翻呢樣嘢，冇填到嘅就唔可以啦。咁我而家試一試唔填電話號碼俾大家睇先。咁唔填電話號碼，
咁我就提交啦，佢就會問翻我呢個攞翻資料嘅，咁大家留意翻呢樣嘢啦。咁我而家就會填一個啦，咁填咗之後啦，咁就提交啦，填晒就，跟住佢就會回覆咗你話你已經提交咗啦，咁多謝翻你嘅。咁提交完之後，大家有機會想 check 翻嘅，但係因為基於共帳號嘅關係，我哋就係睇唔到嘅，因為就算你 click 咗活動報名情況，咁因為小組已經同 Able 決定咗嗰個問題，因為基於大家填嗰陣時又填咗啲個人資料啦，咁個電話號碼係個人資料嚟嘅，我哋如果俾一啲白撞嘅人士撞入嚟呢個帳號，咁佢可以睇到就唔係太好，咁我哋就當時決定咗就話，只係填一啲叫做只係決定咗話俾個人帳號嗰啲同事登入翻嘅，咁大家如果有需要話想俾個人帳號嗰啲我哋嘅，可以寫翻話翻俾我哋知啦。咁同我哋網頁小組其中一位同事講都得嘅。咁我哋而家試埋俾大家睇，點解睇唔到啦？話證明係咁活動報傾翻入活動報名情況，咁就會出咗一個enquiry 嘅，咁就要問我哋俾唔俾嘅，但係我哋係已經 accept 咗係話唔俾嘅啦，咁大家就留意翻呢點。咁呢個我哋就唔會長講啦。咁大家完成晒所有報名之後，就去翻右上角，右上角有個叫做我哋登錄嘅帳號啦，咁就 rshkirsp@gmail.com 嘅，大家 click 翻落去之後撳翻登出，一定要撳登出，因為呢個共帳號避免資料外泄嘅關係，大家留意翻呢點。咁今日嘅講解亦都到差唔多嘅，咁我撳埋登出俾大家睇先。咁大家留意翻啦，咁登出咗就完成晒所有步驟噶啦。咁如果有其他問題可以同網頁小組聯絡翻啦。